OK 咗之後，我哋喺光個位再加個厚啲嘅白色。咁呢個玻璃樽咧，基本上嘅顏色咧就係比背景深，所以我哋排嘅線咧就係喺個玻璃樽入邊多嘅。我哋將支鉛筆放喺樹嘅底部，跟住我哋打直咁樣睇下佢嘅高度。嗱，我哋睇到咧係1比1嘅差唔多。油畫筆係分兩種唔同嘅毛質嘅。如果係學生式嚟計咧，佢比較結啲啦。咁但係如果對我嚟講咧，我覺得最好睇嘅梵高嘅重點咧，就係佢嗰個赤子之心。今日咧想同大家講嘅一本填色畫冊啊，近來熱賣啊， Secret Garden 由一隻黃色喺嗰個花瓣嘅邊邊啦，跟住我掃多一陣橙色。